不妨話俾大家聽，每一次喺議事廳，我見到阿施屈特首咧，我都有一種百般滋味在心頭嘅感覺。但今日咧，好坦白咧，我冇呢種感覺，我心情好豁達、輕鬆自在。我應該相信咧，因為我個智慧咧係隨住呢個歲月時間咧有所增進。林議員，請你用你嘅問題表達你嘅智慧。你係我其中一位最尊敬嘅有智慧嘅人，所以我可以保證話俾你聽，我唔會因為咁樣咧而自滿嘅。事實上，我亦都唔應該自滿。特首，你每一年咧就做一個匯報，施政匯報，我咧就3個月做一個工作報告，實事求是。我比你勤力，你要加油啊！特首，我都希望有一日喺議事廳度再見到你嗰時咧，我會真情流露，大聲講：CY，我支持你。主席，雖然我個心情係個心境係得長自在，但特首咁樣回應，事實會令人動氣嘅。我剛才話你好高智慧，你應該判斷特首有冇回覆我個問題啊？係冇回覆，冇正面，亦都冇針對性回覆。主席，你一定要幫我啊！好清楚問佢啊，因為你高智慧㗎你。